今次去靜岡，其中最主要呢係去呢個 Bandai Hobby Centre， 相信好多高達迷呢都好期待，想知道裏邊有咩玩，有咩睇。其實呢一個呢係 Bandai 萬代模型呢製造模型嘅廠房，佢其中有一部分呢係開放俾公眾去參觀嘅。我哋參觀嗰部分呢就介紹咗一盒高達模型呢點樣初由呢個設計到最後入盒生產嘅過程。我哋仲係有機會咧去親身體驗呢個流程嘅裏邊嘅每一個步驟。雖然係開放俾公眾，但係都係要買飛入去嘅。一張飛咧就係大人2860 yen。如果唔係親身喺日本開一個 Bandai Premium Account， 又或者住喺日本嘅話呢，能夠買到呢張飛咧就真係幾難噶。所以今次能夠入去呢個 Bandai Hobby Centre 裏邊體驗呢，係非常之難得噶。唔講咁多啦，睇片係最實際。首先要講下呢一個 Bandai Hobby Centre 咧喺邊度嘅先，佢嘅位置都好方便去嘅，喺日本靜岡縣嘅靜岡市葵區長沼。我呢就會建議咧坐呢個靜岡嘅清水線，因為呢條線有個長沼站，行過去只係2分鐘嘅啫。我哋喺呢個新靜岡站上車，坐靜鐵電車，由新靜岡站坐到去呢個長沼站都係幾個站嘅啫。喺呢個長沼站落車，所需要嘅時間呢都係幾分鐘，大約7至9分鐘到啦。架車行過呢，一定會見到呢個 Bandai Hobby Centre 呢一棟嘢噶，但係個入口呢就喺後面，要行入去嘅。呢度落咗車之後行過去呢就小心啲，因為站呢一邊呢係冇行人路嘅。入口呢就喺地下嗰層，我哋要行呢條長長嘅樓梯呢上去2樓，2樓嗰度做登記。呢度行過去呢應該係有 lift 同埋有 locker 放嘢嘅，不過呢我就冇去 check 過嘅。係高達迷就一定唔會放過呢一個門口嘅打卡位，呢一個位呢就行一次嘅咋，玩完之後呢就唔可以再上返嚟呢度噶啦。嗱，呢度直行入去呢就係呢個接待處啦。喺接待處嗰度呢，佢要核實你嘅身份呢先至俾你入去嘅。入嚟呢個接待處已經見到好多嘩嘩聲嘅嘢啦。中間呢就放置咗一部叫做射出成形機。呢個呢係一個日本漢字嘅，即係呢我哋廣東話嘅噴霧機 （injection molding）， 係 Bandai 嘅耍家嘢嚟噶。兩邊嘅牆呢就鋪咗呢一啲高達模型嘅金屬帽。個夾埋呢就係吸埋咗，咁就噴啲膠落去呢，就會變咗呢個。成埲牆都係呢啲完成咗嘅骨架。絕對可以相信呢啲就係高達迷夢想中嘅家居擺設啦。我哋可以走動嘅地方呢，就有3層嘅，而且佢仲係俾我哋影相同埋錄影嘅。成個體驗呢係90分鐘到，有專人帶住嘅。不過全程呢就要攬住呢個牌，呢一個牌呢就俾你入場，同埋呢一陣間你要 set up 個 account 用嚟玩裏邊啲嘢噶。我哋 book 咗呢就10點半嘅。每20分鐘呢就會有一批人呢入去噶啦，下一批呢就輪到我哋噶啦。依家有人好緊張同埋好開心咁噃，輪到我哋啦！入到去就見到呢條好長同埋鋪滿晒模型設計稿嘅走廊。高達迷就梗係唔會放過同呢啲設計稿打卡嘅機會啦。呢一個部分呢，大約係俾我哋留5分鐘嘅啫。要去廁所就好去啦，因為過咗呢度之後呢，就冇廁所噶啦。呢度話俾我哋聽呢，2樓就係我哋接收資訊嘅地方，3樓呢就係我哋親身體驗同埋可以玩嘅地方啦。呢度咁多部機呢，就俾我哋每一個人呢輸入自己嘅資料 ，set up 參觀嘅 account。等一陣間呢，我哋可以玩裏面嘅嘢。就係用呢部機呢，輸入我哋個人資料同埋選擇語言，有英文同埋日文揀嘅。大家搞掂晒之後呢，就入去睇一套幾分鐘嘅 video， 去簡略咁介紹咗呢今日大家要整模型嘅時候嘅流程啊。呢個 video 完咗之後呢，個銀幕係會升起嘅，你真係估佢唔到啊！原來後邊已經係佢嘅生產線啦。
哇！呢個位真係正啊！高達迷呢就一定要喺呢度打卡啦。牆上面呢係有4000隻高達模型噶，4000呢係佢哋一個數字嚟嘅，因為呢一個廠房呢，每一日呢都可以生產4000盒呢啲模型嘅。睇完廠房之後呢，我哋就進入呢一個資料區 study area 啦，去認識呢製作呢個模型嘅每一個嘅流程啦。第一步呢就係企劃，即係呢就係要決定今期做咩產品好呢？譬如做邊隻型號嘅高達好呢？第二步呢就係設計啦，不單止呢要設計嗰個造型啊，仲要呢諗埋嗰個骨架點樣嘅排列，因為咁樣呢係會減低呢個生產成本噶。第三步呢就係製造整骨架個金屬模啦，整一個呢就可以大量生產呢啲骨架啦嘛。第四步呢就係選擇顏色，要決定呢隻高達嘅顏色配搭啊嘛。呢一啲呢就係有顏色嘅原材料，呢4隻色呢就係高達主要嘅顏色。第5個工序呢就係成型 injection 啦，就係將啲有顏色嘅原材料呢融化，注入嗰個金屬模裏邊，跟住呢就會製成到有顏色嘅骨架噶啦。呢一個技術呢 Bandai 已經好成熟噶啦，一排骨架裏邊呢可以有幾種顏色噶，同埋喺彎曲嘅表面可以噴色添。最後呢就係包裝設計同埋入盒啦，呢啲一陣間我哋都有份玩噶。睇完晒呢啲資料之後呢，就有一個 quiz 係問翻你剛剛睇到嘅嘢嘅。佢有3條問題，亦都有答案俾埋你嘅。如果大家都有興趣想挑戰下自己，可以慢慢睇。如果冇興趣嘅話呢，就可以跳過佢，去到下一節。可能大家都有留意到呢啲顯示板上面呢都係有英文同埋日文嘅。而呢啲 panel 呢係可以選擇英文或者日文嘅語言噶。不過呢，專人講解嘅話呢，就淨係得日文嘅啫。所以聽唔明日文嘅話呢，都唔會話完全唔知做乜嘛。而且呢度啲 staff 呢，啲英文水平都唔錯噶。好啦，跟住就可以去到我哋落手落腳有得體驗嘅時間啦。我哋上咗3樓實驗室 Laboratory Area， 我哋即將可以體驗呢幾個嘅工序啦。嗱，首先之前呢都講到話，一開始就要企劃 modeling 先，然後呢就係 coloring， 即係上色啦，跟住就 mold 整個金屬模啦，跟住就係 injection 噴顏色啦，同埋最後嘅 packaging 入盒生產。準備好入去啦！呢度有10幾塊呢啲 panel 呢，每人一個 panel 整自己嘅模型。我哋今次呢個 group 呢有12個人，首先就 sign in 自己嗰個 account 先。有3款嘅模型可以選擇嘅，我就揀咗整高達。咁呢，就開始設計你心目中嘅高達啦。咁你想個高達個頭有幾細，隻手有幾粗，隻腳有幾大？你設計咗之後呢，佢會評分嘅。跟住呢，就行過去呢，選擇顏色啦。我設計呢隻高達呢，就係粉色系列嘅 pastel color 嘅一隻乸型高達。下一步呢，就叫做 mold design， 即係要排好個骨架。呢一塊呢，就係我排好嘅骨架啦。同一隻顏色嘅 parts 呢，就最好放埋一齊，因為等噴色嘅時候呢，嗰個時間會快啲，咁樣嘅呢，嗰個成本就低啲啦。佢有 A、B 兩面㗎，因為呢2個 pattern 係要夾㗎。頭呢要跟翻頭，身要跟翻身㗎。排好晒啦，就可以試下注入顏色啦。睇下我注色嘅時間快唔快先。我呢個環節係滿分嘅。我哋下一個環節呢，就係 injection， 呢一步呢，就係佢哋用嘅射出成型機，就即係整骨架嗰部機啦。喺呢一度呢，佢就送咗塊 mini 嘅骨架俾我哋做紀念品。最後嘅環節呢，就係包裝設計啦。呢個應該係我強項。
因為我顧住玩同埋咧時間咧就嚟完嘅關係咧，所以呢部分我就唔係影得好詳細。呢一個咧就係咁多個環節加埋咧最後嘅總分啦。S 咧就唔係最高，SS 先至係。佢咧就俾翻個 QR code 我，咁我可以 download 翻我自己嘅成績啊嘛，俾翻大家睇我嘅設計啊。其實我呢一個粉色乸型Gundam咧就真係幾靚嘅，佢仲 print 埋個 copy 俾我，仲要送埋個紙盒，等我哋可以咧將個設計咧就黐落嗰個盒度做封面啊。最後一個參觀嘅地方咧就叫做 Plasmo Design， 呢一度咧就擺放咗一啲特別嘅 design， 又或者一啲名人藝人嘅 design， 有啲得獎嘅作品咧仲會整出嚟咧擺喺呢一度噶。嗱，我嘅 design 就喺呢度啦，大家中意嘅就俾個 like 同埋 comment 啦。臨走之前呢，呢度有一個好細嘅 gift shop， 呢啲產品呢，佢話喺出邊冇得賣噶。當日入場嘅參加者呢，喺第二日完結之前，喺自己嗰個 Bandai Premium Account 嗰度落 order， 佢會送去你登記咗嘅日本地址噶啦。另外呢，仲有一架 vending machine 賣一啲細細件嘅紀念品，就係櫃裏邊呢幾樣嘢咯。不過呢，有啲都已經賣晒啦。90分鐘嘅時間呢，好快就過啦。其實真係有啲唔係好夠喉噶。臨尾送翻段短片，歡送下你咯。行呢條走廊呢，就真係行咗好耐，可能係個廠房太大啦，又或者係我哋唔願走咯。如果唔係喺日本住呢，就真係好難買到呢張飛嘅。為咗買咗呢張飛呢，我哋花咗好多功夫。雖然係難，但係唔可能。買呢張飛嘅方法同埋過程，我下一條片呢就同大家分享，大家唔好錯過啦。跟住落嚟呢，我哋有去香港嘅 Gundam Base。同埋咁啱咧，溫哥華咧亦都有個 Gundam Base Pop Up， 順便分享一啲花絮俾大家睇啊！呢個嘅香港 Gundam Base 咧喺九龍啟德木翠街12號 Twin Tower 2期8樓，呢度都係上年2025年12月先正式開始開檔㗎咋。中間有個擺設咧，係呢啲機動戰士咧雲集喺香港嘅標誌建築物太空館上面，都幾過癮啊！門口左邊呢有個 workshop 係俾小朋友砌模型嘅，佢佔地都唔細噶。每一間 Gundam Base 呢都有自己獨有嘅產品。高達咪話俾我知呢，有呢一個 logo 呢就係嗰間 Gundam Base 嘅限量產品啦。睇下我哋今次喺呢度買到啲咩？係一盒叫做迷你紅巴，港幣係42.9嘅啫。見佢幾得意，又唔係貴。我哋買嗰時候啊，成個場得翻最後嗰兩盒啫。另外呢一盒呢，就係 RX78 元祖高達，骨架呢係冇顏色嘅，係可以自由上色噶，價錢係60蚊啫。至於溫哥華嗰個 Pop-Up Base 呢，就喺今年3月7號至到22號喺 Burnaby 嗰個 Metro Town 裏邊舉行噶。一樣係吸引到大批嘅高達迷啊！門口呢就擺咗一隻叫做 GQUX Gundam， 呢一個嘅水炮都幾得意噶，佢會話俾你知呢裏邊有啲咩貨賣。呢位同學最少企咗喺度5分鐘噶啦。雖然會場就唔係特別大，但係咧都有啲特別嘅嘢賣嘅噃。呢位同學又梗係專攻限量版啦。呢一隻叫做 Dija 嘅，係用透明膠整嘅，係阿寶喺二式高達裏邊專用機嚟噶。價錢就大約係港幣嘅250蚊到啦。今次喺呢個溫哥華嘅 Pop-Up Base 咧，我哋都有機會參與到砌模型嘅 workshop 啊！有30分鐘即場去砌呢隻高達，我哋砌唔完噶，佢成盒咧送俾我哋翻屋企砌啊！
真係好開心。唔知香港嘅 Gundam Base Workshop 又係點嘅呢？唔知砌唔完嗰啲模型係咪可以攞翻屋企嘅呢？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下一條片我會講到點樣去買呢一張咁難買嘅 Bandai Hobby Centre 嘅飛啊！大家唔好錯過啦〜